自己嘅作品，垃圾。知啊，食屎啊，食屎啊！冇比較就冇傷害。Good morning 啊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今日係週末嘅，今日我哋一齊去畫展。書嚟睇一睇啦，但係我每次咧一出席呢啲 event 啊，或者什麼咧，我都唔知要 set 頭帽啊，或者要戴帽。我人係好懶嘅，譬如咁樣啊，就出街噶啦。OK 啊，幾多人啦係嘛？我出場 ，Good take，let's go。好啦，嚟啦！喂，老婆，贏啦！係啊，知啊，食屎啊，食屎啊，老闆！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我頻道。今日咧，我去咗一個畫展。係 Zen Chin 嘅畫展，哇，好靚！咁真係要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呢個原來咧係其中一本漫畫嚟嘅，你睇到嘛？哇，你睇嗰種細節同埋嗰個顏色，同埋嗰種燈光，即係嗰種 shadow 咧，哇，造成火鍋食雕塔。咁唔知點解咧，我特別對呢一張啊，就係情有獨鍾嘅喎，所以咧。哇，係咪好靚咧？因為呢一幅咧，我覺得好似好有感覺啊！就係一齊咧喺一個好細嘅空間裏邊，一齊食飯。咁我覺得食飯咧係對華人嚟講一個好重要一個細節啦，一個環節啦。咁而且咧喺裏邊咧嗰啲細節啊，同埋嗰種點綴咧係做到足一足㗎。你可以睇到佢嘅成個呢一個便當咧，嗰度嗰啲所有嘅小型細節啊，呢啲啦等等咧。都好靚，所以我就決定咧，就係擁有咗呢一幅畫。當然係可以再重 print 嘅嚇。哇，個 printing 好好喎！A4A Gallery 佢哋特別咧就係講解咗佢哋用咗12種色同埋唔同嘅紙質咧嚟去整理佢嘅，所以先有咁嘅 quality。好嘢，又俾我學到啲新嘢啦。所以咧，突然之間覺得自己嘅作品。垃圾呢幾日咧都會喺 GMBB 嘅 A4A Gallery 嗰度咧，就係有呢個畫展嘅，所以大家可以睇一睇啦。真係好靚啊！我特別又係中意呢一幅嘅，呢一幅又好靚。睇完咗佢嘅作品之後咧，冇比較就冇傷害，好慶幸今日買到呢一本同埋呢一幅畫呀！所以咧要好好學習，同埋咧好好偷師。呢幾日咧佢哋都會喺GMBB 嘅 A4A Gallery 咧嗰度有呢個畫展嘅，所以大家可以去查查啦。如果過咗時間先睇呢個影片嘅話，咁你都可以上到佢嘅 IG 嘅，就係揾Zen Chin 啊 ZEEN Chin， 就 follow 佢嘅 IG， 咁你可以睇到佢好多 update 啦，佢嘅作品一流 ，good take。你買邊一幅咧？記住留言啊，訂閱 like 同埋 share 多啲咧，就係幫呢個影片咧分享出嚟，咁可以令到呢個頻道咧就係健康咁成長嘅。我哋下一個影片再見，爭你嘅 like，爭你嘅訂閱，爭你嘅 share，唔係想改變你嘅思維，唔係想改變你嘅思想，只係純粹想同你分享。下個影片再見，拜拜。